跟住落嚟咧，大家都可以聽到一個分享嘅時間啊。咁我哋咧就有兩位嘅患者啦，包括咗有羅生啦，同埋阿黃先生啦，以及咧就有一位嘅媽咪啦，阿陳太啦，會同我哋分享嘅。咁啊，今次咧我哋請咗咧係香港神經科學學生協會嘅兩位代表啊 ，Daniel 同埋阿 Catherine 就會係負責係做呢一個嘅訪問員嘅，好嘛？我哋俾啲掌聲，我哋兩位嘅年輕嘅醫科學生先。咁係咪要擺啲凳出嚟啊？嚇！咁我請阿羅先生，羅生係請你上嚟啦。阿黃生喺邊度？喺度。仲有阿陳太喺呢度，係咪 ？OK， 好，請上台，係啦。咁我哋可以聽下，到底正話啱啱同即係我哋呢一位嘅本來係游泳教練嘅羅先生講佢嗰個嘅情況咁樣嚇。OK。Hello， 大家好啊！咁我係 Daniel， 咁我同 Catherine， 我哋都係中大嘅依家嘅醫科生。咁我哋今日咧會同3位患者朋友咧，我哋會同大家分享下佢哋嘅經歷啊，同埋我哋想帶出就係話，其實腦癇咧最後係可以控制，好好嘅控制，好好嘅康復嘅。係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可以開始成個訪問啦。咁我哋一開始咧，我哋都想俾大家知，我哋相信呢度都有好多嘅患者，我哋都想俾大家知，其實你哋喺腦癇發作前咧係幾時啊？或者係當時係幾歲啊？當時做緊啲咩嘢啊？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你哋嘅背景，同我哋嘅朋友講下呢？或者陳太，你可以先開始。大家好啊！我係我小朋友叫陳正海啦，係啦。咁今年都6歲半啦。咁我有2個小朋友嘅，咁2個小朋友都有抽筋啦，係啦。咁我做呢一個迷走神經手術咧，就係我呢一個細仔嘅，咁就今年6歲半啦。咁佢開頭即係發現佢抽筋咧，就係佢係一個半月咁樣啦，開始又發現佢有嗰啲抽筋，即係啲抽搐嘅情況啦。咁因為阿哥咧都有呢個情況，咁都有呢一個經驗咁樣啦，係啦。咁都開頭其實都係即係好無助啦，叫做即係睇住佢哋抽筋咧，都唔知點算好。咁又聽到啲即係啲人話咩治療方法好啊，跟住又去試啊嗰啲啦，係啦。咁我哋都中間都曾經試過去過廣州啊、內地啊，去做呢啲治療啊，同埋啲職業治療啊嗰啲嘢嘅，係啦。咁中間都係落翻嚟香港啦，係啦，因為都覺得內地嗰啲治療都麻麻地啊，即係同香港都乜嘢咁又再落翻嚟嘅。咁我哋就一直就喺聯合醫院治療啦。咁啲腦科醫生都好好嘅，係啦，即係一直幫2個小朋友去調整啲藥啊，去調教啊嗰啲啦。咁後尾又因為搬屋咧，咁我哋又轉咗過嚟威爾斯嘅。係啦，咁威爾斯邱醫生馮醫生同埋任醫生佢哋都好好，即係成個腦科團隊都非常好嘅。咁即係一路即係幫我哋2個小朋友啦，即係有啲乜嘢治療啊，同埋即係調教藥啊嗰啲，生活上即係有啲乜嘢，即係我哋即係唔知點處理嘅，咁會問一問佢哋，佢哋都好好啦，即係會解答到我哋，即係點樣去照顧啊嗰啲啦，係啦。咁我大仔嗰啲抽筋咧，就相對嚟講咧就比較即係啲藥物控制得好啲嘅。咁我細仔咧，佢就啲抽筋咧就比較嚴重啦，係啦。咁就今年都邱醫生都即係介紹我哋，即係要唔要做呢個迷走神經手術啦，係啦。咁就佢開頭都擔心啦，因為驚即係做完究竟有冇幫助啊嗰啲啦，係啦，同埋始終都係一個手術啦，都驚即係有啲危險啊嗰啲啦，係啦。咁都即係聽到邱醫生任醫生佢哋即係講話即係呢個手術都多
多即係呢啲患者做嘅，係啦，同埋都即係都算係一個細手術嚟嘅，係啦。咁佢就做咗手術都成半年啦，咁都好好啊，都控制到起碼有一半嘅抽筋咯。咁佢就之前嗰啲抽筋呢，即係比較大抽筋，又抽咗成4-5分鐘啦，係啦。咁就而家減少咗一半，可能1個月有1次啊咁樣呢啲大抽。咁佢而家就多數都係嗰啲輕微啊，嗰啲即係幾秒啊，可能戚一戚啊，同埋即係眼球有少少震幾下，跟住就完㗎啦，係啦。同埋即係都好好嗰啲磁石呢，即係佢大抽嗰陣時候呢，我哋可以掃一掃呢，咁佢又可以縮短佢嗰啲抽筋嘅時間咯。咁都有開頭做手術嗰半個月都有即係有少少可能聽到佢發聲嗰啲聲音呢，係有少少嗰啲電音嘅。咁之後就半個月之後就冇啦，冇呢啲情況，係啦。咁就都希望啦，即係以後而家目前係覺得係值得做呢個手術嘅。咁之後佢哋發展啊嗰啲呢，即係又會唔會再抽得嚴重啊，或者係控制又難啲啦？呢啲係而家暫時係未知嘅。咁都希望佢控制得越嚟越好啦，係啦，同埋啲抽筋啊嗰啲即係小朋友又好啊，患者又好啦，都希望即係可以控制得好呢個抽筋咯，咁又可以治理到啊，越嚟越好咯，係啦，多謝大家。好多謝陳太，我哋其實有好多問題嘅，我哋有好多關於治療啊，我哋後邊都會問嘅，係啦，咁或者羅生你可以分享下你自己背景啊到我嗰啲。分享啦，係啦，咁我就係一位游泳教練嚟嘅本身，咁喺8年前就有啦，咁患上一場嘅腦膜炎，係啦，令到我個腦有好多唔同嘅疤痕。咁從而產生呢個抽筋同埋癲癇，係啦。咁我同呢個病呢，始終都搏鬥咗8年㗎啦，係啦，都到近呢2-3年度，係啦，醫生會俾咗上面嗰部機我，係啦，冇錯啦。咁佢介紹咗我用呢部機之後呢。咁呢部機呢，對我的確係有幫助嘅，咁我相信對其他患者都應該會有幫助嘅。係啦，每一次抽筋嘅時候，用一嚿磁石去掃一掃佢，去開啟佢。係啦，大概係啦，大家聽到我變聲嘅時候呢，就係部機 regular 咁樣去個 program 去做電擊。係啦，大家會聽到我變聲嘅，係啦，所以呢部機其實係值得做嘅，係啦，都差唔多啦，係啦。好啦，多謝羅生啊，我哋或者大家俾啲掌聲俾佢啊。係啦，咁黃生你可唔可以都同大家分享下你當時嘅背景啊，或者係發病前呢，其實有冇聽過腦癇呢隻字呢？你問乜嘢？就係話你當時腦癇嘅時候嘅一個背景，譬如話發病前你知唔知有腦癇呢個病啊？你當時做緊啲咩嘢啊？同埋你當時發病嘅經歷係有冇咩故事同我哋分享下呢？我係大約呢就50年前，即係我60年前。係我7-8歲嘅時候有印象啦，就係嗰陣時就有啲古怪嘅感覺，就係呢去一個未曾去過嘅地方，就覺得我曾經嚟過。咁亦都去一個喺我自己屋企，亦都有個相反嘅感覺，就係點解我屋企咁陌生嘅？好似呢度我唔認識嘅喎，咁呢啲情況出現呢，因為細個咧就好驚，咁就但係你都冇人問㗎啦，咁你又唔知，咁後來呢大下呢，就我啲屋企人就問我
你做咩頭先企喺爸爸隔離拍佢個大髀啊？咁我話冇啊，我冇做過呢啲嘢。咁後來呢，就不了了之，咁就又多幾次咁嘅情況出現呢，就帶我去睇醫生。咁嗰陣時就確定咗我係有呢個腦癇症，咁啊開始食藥，但係控制得都好差，咁就一路都去盡量揾方法醫，咁啊睇中醫啊，咁去學瑜伽，去學氣功啊，去學打功夫嗰啲嘢啦，希望會有啲幫助，但係都冇乜幫助。咁後來大約即係一路你都甚至飲過神茶，飲過神茶都冇用。咁你啲藥冇乜作用，咁你乜都要試㗎啦。咁就後來呢，就大約10零年前就去睇過啲中醫。咁呢，就我問佢有冇咩方法啊？咁有2個中醫都同我講，佢話其實中醫對呢個症嘅療效呢係冇西醫咁叻嘅而家。咁呢，仲提議我你可以考慮下做手術。咁有2個中醫都咁講，我就會去考慮咯，去揾資料啊，睇下問醫生可唔可以做。咁而且我嗰個藥物嘅療效呢就非常之低嘅。咁我成日都會喺我10年前做手術嘅前1年，我計過我嘅每日發作係平均4次，咁就好影響我日常生活。咁有一次好戲劇性嘅就係喺銀行嗰度發作。咁我忽然間發現有2個警察企咗喺我側邊，咁佢以為我打劫。咁後來我要掹張覆診卡俾佢睇，我話我頭先係發作啫，我唔係打劫。開頭我都唔知點解，後來諗下，可能係發作。咁就解釋咗之後，咁啊放咗我走啦。咁呢啲情況其實好影響我日常生活，同埋我係好唔知道我發作嘅過程係點嘅，我要問翻人。咁人哋亦都唔會描述得咁清楚俾我聽，變咗我好模糊啊。咁後來有一次我請我太太呢，我發作嘅時候，你幫我影低我嘅情況。咁我後來我睇翻嗰啲錄像呢，我就知道原來我發作係咁嘅，我真係估都未估過，即係估都估唔到，原來我發作係咁，唔怪得知有陣時喺街度有啲人呢就古靈精怪，咁呢就對住我又擰頭擰頸啊，咁我原來佢係扮緊我，咁就呢啲嘢令到我個生活呢就覺得好冇意思啊！又試過買啲餸翻屋企呢，有啲跌咗喺街，你又唔知，翻到屋企揾唔到又好激氣，咁好多啲咁嘅情況出現。後來呢，就覺得啲藥對我幫助冇乜幫助根本，同埋藥呢最衰就係成日都係加，即係佢通常醫生唔夠膽幫你減藥，就不斷加藥，就係食下呢，你食純咗呢，咁你又要再加喎，加咗有好幾個月，跟住又要再加，咁就覺得即係好冇意思嘅做人，咁好激氣。咁後來都諗住藥物幫唔到手就做手術。咁我嗰啲叫做我嘅發作形式就係複雜局造性，咁就嗰啲做手術係呢個部位嚟嘅。咁呢做完手術之後呢，咁要多謝阿潘醫生幫我做啦。咁做完之後個效果非常之好，咁係好咗99%。咁呢，咁我嗰陣時家人呢就去探我嘅時候，咁我問翻佢哋我做咗幾耐手術啦？佢話做咗5個鐘，咁就出翻嚟呢。咁我嘅感覺呢就係吸完嗰啲麻醉器呢，就瞓咗覺啦。瞓完覺呢，就叫醒我，咁做完㗎啦，完全係冇辛苦嘅感覺。
咁係之後咧個傷口你要俾佢慢慢埋口啊，咁就瞓覺唔可以瞓呢邊。咁洗頭暫時未埋口得好咧，就唔洗唔到頭住，就抹咯，揾啲嘢盡量消毒抹。咁咧呢度擘大個口食嘢咧，會有啲痛嘅。咁漸漸咧呢啲唔舒服啊痛嘅感覺就越嚟越少，越嚟越冇啦。咁就個傷口都會個疤都會越嚟越細嘅，即係越嚟越睇唔到啊。咁就我而家係10年前做手術，但係我近呢4年咧就以上咧就係冇發作過啦。我係食一粒藥。可唔可以大家都俾啲掌聲俾佢啊？係啦。好啊，感謝你哋嘅分享啦。咁就我好好奇咧，即係你哋之前，即係你哋發作之前有冇聽過腦癇呢個病，同埋你哋即係你哋有即係你哋之後對於即係你哋發病之後對於呢個腦癇呢個病有冇即係多啲唔同嘅了解？係啊，係啊。我講先啦，就我有呢個病之後咧，我都去買啲書睇嘅，買啲台灣書啊，買啲大陸書睇，咁啊認識呢個病，咁同埋都買啲藥書嚟睇下，究竟我食緊嗰隻藥係乜嘢作用，最大份量係食幾多啊？有啲咩副作用啊？咁我覺得有任何病都要認識嗰個病，咁先至對自己幫助最大咯。同埋我而家去睇醫生咧，我每次發作我都記低佢。咁我見醫生之前，我就將嗰4個月嘅總發作次數就除翻嗰個日數，咁就話俾醫生聽，我發作係多咗，即係少咗。樣係。你話你睇下，我又開始有少少想發作嘅感覺啦。係啊，冇錯啦。等我一等下。等我數。咁或者陳太，你可以先分享下你嘅2個小朋友當時嘅情況。我第一個小朋友開頭發作嗰陣時係根本係唔知佢係有呢一個病嘅，咁即係佢係大仔就係可能即係出世半個月啦，咁我哋返到屋企啦，係啦，咁啊見到佢咧就無啦啦個嘴角咧會少少抽搐啦，係啦，同埋個眼眨下，咁我哋又覺得好奇怪啦。咁啊聽到啲老人家又話啊，即係呢啲嚇親啊乜嘢啦，係啦，呢啲冇嘢嘅。咁我哋中間都去過醫院啦，去同醫生講翻呢啲情況啦，係啦。咁因為佢抽筋嘅時候咧，咁喺屋企啦，咁佢去到醫院又冇呢個情況喎。咁醫生又話覺得即係因為未見到佢即係抽筋啦，咁後尾都係即係都冇乜嘢處理啦。咁我哋都翻去，咁之後都即係有一個醫生又有教過我哋，即係或者你發現佢有呢個情況嘅時候咧，你又影低啦，咁翻嚟又俾醫生睇下，即係咪真係究竟係抽筋啊？咁後尾都有我哋影低咗之後咧，我哋去醫院咧就俾醫生睇啦。後尾係確實佢係即係做啲腦電圖啊啲檢查啦，即係都知道佢係可能係抽筋啊。咁啊不停喺醫院即係試藥啊、教藥啊嗰啲啦，都喺醫院都治療咗好耐係啦。咁細佬抽筋咧，我哋係真係未諗到連埋細佬都會抽筋，因為我哋係家族啊，無論係佢老豆嗰邊啦，同埋我哋嗰邊都冇呢個抽筋嘅情況啦，係啦。咁細佬係抽筋嘅時候，咁我哋都好絕望啦，係叫做即係我當時即係個情緒又乜嘢啦，係啦，即係未諗到即係咁不幸嘅事又重新又再發生喺我個仔身上，即係喺我身上啦，係啦。咁都冇辦法啦，即係你發生咗之後，你係要去接受㗎啦。即係一路就
即係喺醫院治療啦，係啦，咁又都乜嘢嘅，係啦，即係都呢一路都好難嘅，好艱難嘅，係啦。咁都好彩又識到啲醫生啦，好好啦，同埋好專業啦，同埋又介紹我哋識咗啲姑娘啊，即係啲社工姑娘啊嗰啲啦，即係又識咗啲同路人啊，咁就點講呢？即係叫做開始慢慢接受翻咯。係啦，咁就而家就即係由醫生啊，即係又幫我哋即係治療啊嗰啲咧，都相信醫生即係可以幫我哋即係控制個小朋友嗰啲抽筋嗰啲嘅，係啦。咁你覺得當時藥物啊，或者當時小朋友應該有冇做手術？我小朋友冇做手術嘅，一路都係食藥。你覺得個治療嘅情況點呢？會唔會對小朋友個情況有好轉，或者有控制？咁我大仔嗰度呢，佢就食嗰啲藥物呢，就相對嚟講係控制得好好嘅，係啦。咁佢就係因為佢都兩兄弟都抽得多啦，咁佢啲藥物嗰啲控制得到，但係佢始終即係影響個腦部嗰啲發展啊嗰啲啦。咁佢都係比較嚴重嗰啲即係啲小朋友即係可能瞓床多啦，即係又唔識轉身啊，又唔識坐啊嗰啲，即係要靠大人去照顧咁樣啦，係啦。咁細佬就即係接受呢個手術啦，係啦。咁佢都係因為即係佢可能啲抽筋就比較複雜性嘅，即係比較難治性嗰啲抽筋啦。咁都係不停同佢試藥啊、教藥啊嗰啲咧，都係控制得麻麻地，即係反反覆覆咯，叫做係啦。咁就做咗呢一個迷走神經手術之後咧，就控制得好多咯，即係控制好咗一半咯，減少咗一半。咁同埋個人又精靈啲啦，係啦，又多咗啲反應啊嗰啲咯，係啦。咁我覺得好好咯，係啦。咁都想問下咧，即係你哋譬如話做完個手術之後，個康復嘅成個過程快唔快咧？或者係嗰陣時有啲咩即係有啲咩係你哋要克服嘅，就係一啲難嘅地方咧？係啦，就有冇咩困難？你哋覺得你哋係需要當時要好花時間啊，或者要好大精力去克服呢啲困難喺治療嘅過程中？譬如話心態啊，或者係平時返工啊嗰啲。咁我就冇返工嘅，咁主力都照顧兩個小朋友啦。咁當時即係個心態係真係咁我大仔都9歲半啦，佢都咁我頭嗰幾年係真係個心態咧，真係我自己都覺得即係你睇住個小朋友咁樣抽筋咧，即係你好無助，你又幫唔到佢啦，係啦。咁唯有睇住佢哋咁樣即係抽筋啊，搞到自己好似越嚟越差啊，即係個腦部發展嗰啲各樣嘢越嚟越差。咁我自己又諗住即係我唔係放棄小朋友，我係放棄我自己啊！我叫做即係算啦，即係自己一了百了算。咁你又諗翻即係兩個小朋友咧，咁之後點算咧？係啦，咁呢個係要面對嘅呢一個現實嚟嘅，係啦。咁一路都好好啦，又得到即係醫生啊、啲姑娘啊嗰啲支持咯。咁就慢慢即係自己個心態又唔同咗啦。而家就即係睇開咗好多咯，即係好多嘢即係佢哋係唔想嘅，咁我哋都更加唔想啦。咁係乜嘢咯？即係去接受咯，係啦，即係去係咯，都係。即係睇下醫生啊嗰啲啦，即係有啲乜嘢嘅新嘅技術啊嗰啲咧，係啦。咁日後睇下兩個小朋友會唔會再控制得再好啲咯？啲抽筋係啦。係啦，咁正如我所講啦，咁我係一位游泳教練，咁其實呢個病對我嘅職業啊，同埋人際關係啊，所有嘢都會有影響嘅。嗱，等下我把聲又沙咗啦。又即係證明部機係 work 嘅，係啦，冇錯啦。咁基本上
呢個病對我嘅影響都好大嘅，所有人際關係啊、職業，正如我所講，尤其是我嘅職業啊，係啊，我唔能夠再做翻個職，係啦，令到我生計啊，所有嘢都會有困難，係啦，包括家人啊、人際關係啊、你嘅朋友啊，係啦，咁好多謝好多醫護好用心咁樣去照顧我哋，每一次發作嘅時候，每一次入院嘅時候，佢哋都好悉心咁照顧我哋，係啦，咁好多謝佢哋。好，做完手術之後呢，就有一段時間都繼續維持有發作嘅，咁有唔係咁穩定嘅，咁但係佢係會越嚟越好。咁到一個試過係一路食住藥咧都冇發作，咁就大膽啊，就走去自己減藥。咁我以前試過自己減藥嘅，結果就撞板。咁咧就行下，即係減到好低嘅時候咧，行過下馬路咧就大發作，瞓低好在。有啲人扶我，所以大家就唔好學我啦。咁就後來呢，就醫生就叫我要食翻藥，咁我就由最低劑量食翻。而家呢，我好慶幸嘅呢，就係可以食以前1/4嘅藥就可以唔發作，但係都要維持住食。咁如果係唔食嘅情況之下呢，係1個月發作一次。咁我咁低劑量我就繼續食啦。咁係同埋其實成個過程我覺得係好，即係唔係話好恐，即係絕對唔恐怖咯。即係我覺得係如果係醫生話可以做手術嘅呢，係各位病友呢就唔好失咗呢個機會啦。就係可以係即係藥物，既然係個效果咁低嘅時候呢，就做手術係一個方法嚟嘅。好啊，咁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喎，就最後就係想問下大家有冇啲咩其他説話想同大家分享呢？我覺得呢，就如果你揾私家醫生去做呢，可能佢同錢銀都有啲關係啦，但係如果政府肯幫你做呢，呢錢銀嘅因素會細咗好多嘅，即係你唔使話因為我賺你錢而幫你做手術，咁呢個一樣啦。同埋呢，而家嗰啲儀器會越嚟越先進，醫生嗰啲經驗越嚟越多呢，個效果會越嚟越好，所以係我覺得如果話醫生有得做呢，就值得去做。同埋呢，我以前10年前問過醫生呢，就話嗰個效率啊，改善嘅效率有7-8成嘅。咁同埋有一樣驚喜呢，我就係做完手術之後，我就通知晒啲朋友，我話如果我第日唔記得你係咩名呢，你唔好怪我。咁但係呢，原來係有個驚喜就係、啲朋友話我反應快咗，即係同佢哋以前講嘢呢，我好耐先講一句嘅。咁而家反應快咗就係出乎我意料咯。好啦，咁我哋因為時間關係呢，我哋有可能要喺今日嘅分享要喺度結束啦。咁我哋再次俾一次掌聲俾我哋分享嘅朋友吧。係啦，咁我哋其實都睇到，其實唔單止手術啊，或者係藥物，其實最後咧都可以幫到大家好好嘅去控制呢個情況嘅。咁我哋都希望大家其實如果即使有啲腦癇呢個問題咧，大家都冇太擔心，我哋盡量多去同醫生啊，或者同醫療嘅團隊去溝通啊，去諗辦法，一齊去解決呢個問題咯。
非常好，我哋好多有心有力嘅好醫生喺度，呢啲未來醫生亦都係一樣。OK， 多謝晒 Daniel 同埋 Catherine。咁啊，而家呢個時候咧，請3位嘅分享嘉賓咧，就係留步嘅。潘德立醫生咧就話有少少嘅紀念品咧，送翻俾黃先生，係多謝你。係仲有羅先生同埋陳太嘅，影翻一張相先啦，好嘛？潘醫生同埋Daniel 同埋係啦。影翻張相，多謝晒，講得好好嚇。咁啊，如果大家都有一個擔心嘅話咧，都可以同醫生去商量下，是否可以做手術啦。OK， 好多謝晒。咁啊，潘醫生要繼續留步喎，因為你仲有2份紀念品咧係要送出嚟嘅嚇。唔該晒 Daniel，唔該晒 Catherine 啊。OK， 好。我哋亦都想感謝我哋嘅2位講者，即係洪德鳳博士同李永恩醫生。係有請兩位，洪博士同埋李醫生啊，呢個係意外嘅驚喜係嘛？好，有請兩位上嚟嚇，係。咁其實咧，正話即係好似李醫生所講啦，就話係患有呢個病嘅人，可能都要有啲嘅擔心啊，或者有啲抑鬱啊咁樣。咁但係都希望大家能夠堅強啲啊！呢個病如果好轉嘅時候咧，呢啲嘅情緒咧，亦都係減低嘅嚇。同埋咧，生命咧係屬於自己，亦都係屬於你身邊所有嘅人，特別係你嘅屋企人嚇。大家要堅持，人生滿希望嚇。OK， 好，多謝晒，多謝晒李醫生，多謝晒，係潘醫生，多謝晒淑梅姐，係，咁咧就你唔使送嘢俾我，你都留步喎，唔好啊，你唔好咁啦，哎呀，多謝，係咪啲黐飯嚟㗎？正話未派晒啊！啲黐。多謝。Harrison 咧一齊嚟影張相咧，係啊。我幫你揸住個咪。我就呢個送俾你啦。佢有㗎。嚇？有㗎。佢會有㗎，佢會有。拎翻嚟。中間啊，瑞姐。好。有啲先。我哋都再一次多謝阿淑梅姐啦，同埋 Harrison 啦，幫我哋由2點幾啦，一路咧好開心地帶領我哋咧分享成個活動啦嚇，咁亦都多謝晒大家嚇。我仲有啲嘢，我仲阿潘醫生請你就座嚇，因為點解咧？因為咧呢個活動咧有啲朋友咧都知道啦，咁然之後咧就俾咗啲信息俾我，咁啊呢一位嘅年青嘅同路人嚇，一位年輕嘅女士咧就有啲嘅心聲嘅分享，咁我同埋阿 Harrison 咧都想話讀出嚟俾大家去即係知下佢哋嘅心態到底係點嘅。佢話：第一，記住要準時食藥，之後你會變得成為咗呢個食藥嘅高手。個藥丸幾大粒都好，你都唔使驚嘅。甚至乎咧，你唔使用水啊，都可以食得呢啲藥嘅嚇。你哋係咪都係高手嚟㗎嚇？OK。另外咧就係揾一班老朋友啊嚇 ，support group 好重要嘅，大家都可以互相交流經驗，為大家繼續係打氣同埋支持喎。同埋大家都不妨將自己嘅情況話俾屋企人啊、朋友聽，讓大家多認識呢個病，話俾佢哋知萬一發作時候應該點處理。另外都可以寫低自己嘅發作原因係乜嘢，盡量避免嗰啲活動。但係如果發作都冇怪罪自己，因為腦電波無法控制，隨時都可能來。冇錯啦！喺發作嘅時候咧，俾屋企人或者朋友為你錄下一啲嘅視頻啊嚇，記錄嘅發作嘅時間係幾長呢？咁樣用一個 Excel 嚟記錄翻自己發作嘅日期、時間同埋有任何嘅 remark， 然之後睇睇有乜嘢嘅 pattern 咧，可以揾到呢啲數據嘅分析喎。仲有你自然會感覺到好攰嘅嚇，但係要接受瞓覺係非常之重要。佢又會點呢？
佢每一晚咧都會寫3樣佢當天感覺到要感恩嘅事。佢話原來寫完之後咧係會容易瞓啲嘅。最後一樣咧就係要學會同呢個情況共存，同呢個病共存。多謝晒呢位同路人。Thank you， 大力啲拍手，係啦，冇錯，係鼓勵翻自己嘅嚇，希望大家能夠咧有個好好嘅感覺啦。今日咧好多有心人啦，我哋啲專家，我哋啲分享嘅朋友咧都俾咗好多信息俾大家，希望大家能夠即係好好地即係同呢個病係繼續生存共存，以及咧係搏鬥落去嚇，因為咧人生係滿希望嘅，同埋咧醫學係會繼續昌明嘅。呢一個病咁多人有事嘅，佢哋嗰啲藥廠啊，一定好俾心機去研究啲更加好嘅藥出嚟嘅啦，係咪？所以大家一定要俾自己一個信心，好唔好啊？再俾多啲嘅掌聲俾大家。多謝晒 Harrison， 多謝晒每一位嘅朋友。記住有一個嘅活動咧，希望你哋能夠參加嘅。等啦，冇錯啦，就係呢個有冇參加過啊？你哋？有冇參加過？係啦，嗰個截止日期咧係喺幾時啊？喂，好似改咗11月30號啊，先至截止嘅，大家可以繼續報名。希望到時可以見到你哋啦，好嗎 ？OK， 多謝晒你哋，多謝晒，加油 ，Thank you， 大家講加油好唔好？大聲啲，1、2、3，加油！好嘢好嘢 ，Thank you， 多謝晒潘醫生，多謝晒洪博士，多謝晒李醫生，多謝晒咁多位，多謝你哋出席 ，Thank you，拜拜。